平時要照顧小朋友，又要成日對住電話拍片執相，仲邊有時間打理自己啊？直至最近發現對眼好易乾又易攰，眼紋同黑眼圈都走晒出嚟啊！洗完頭啲頭髮甩到成地都係，梳頭又再甩一堆，你都冇話唔驚。喺網上揾到 Whole Love 特效保眼美目素同全爆發呢個品牌，我身邊好多朋友都推薦啊，加上有臨床實證，所以我就買咗嚟試下。Whole Love 全爆發日本科研技術激活毛囊再生力，配方包含珍貴毛囊逆齡因子 NMN 同埋中西複方生髮成分，做到防脫、生髮、育髮三大功效。用咗一排，而家啲頭髮冇甩咁多啦，大家睇下 before 同 after 分別。另外呢款 Whole Love 特效保眼美目素含14種護眼美目成分，2大護眼專利，獨有 NMN 逆齡因子，由細胞開始修復，針對初老花根源，恢復年輕眼力。而家對眼冰冰，冇咁易乾，冇咁易攰，眼紋同黑眼圈都改善埋添啊！做媽媽咧最擔心就係小朋友生得比同齡人矮，有研究話小朋友瞓得唔夠會影響身高、專注力同埋情緒啊！我都想個仔又高又型噶嘛。Whole Love 兒之快高鈣專為兒童長高而設，含雙鈣組合，獨有舒睡配方，令小朋友更加容易瞓得着，提升睡眠質素。補鈣之餘，仲可以幫助小朋友瞓得好、長得高，啱晒發育階段嘅小朋友啊！7月3至16號，全線 Whole Love 產品喺萬寧做優惠啊！買2件有800折，去指定分店仲有額外優惠添，記得去掃貨啦！